嗰啲而家你覺得做得到事務或者崇拜嘅人，其實佢哋嘅起點係同你差唔多。唔好以為佢哋一開始已經好有自信、好有能力，甚至乎有晒所有嘅必備條件。唔排除有一部分人真係咁，但係有更大部分嘅人同你嘅起點係同你差唔多。佢哋一樣心目中係有一個目標，大概知道應該點樣做，但係唔相信自己做得到，唔相信自己有能力，好驚俾人批評，都好驚俾人看見。而其中一樣可以令到佢哋由當時嘅自己一步一步咁樣行到去今時今日嘅自己，係一個叫做 4C Framework 嘅 sequence。呢一個 framework 就係幫佢哋由冇自信、覺得自己冇能力、有好多恐懼嘅自己，一步一步咁樣成為佢哋理想中嘅自己。而呢一個 framework 就係我今條片想分享嘅嘢。首先我想 address 一下恐懼呢一樣嘢。恐懼會令到我哋覺得自己同理想中嘅自己距離非常遠，遠到係覺得我哋冇辦法達到、冇辦法得到我哋想要嘅嘢。但係其實唔係咁樣。有一次我去聽一個好出名嘅 motivational speaker 嘅分享，我諗應該係 Stephen from The Diary of CEO 嘅嗰一個 entrepreneur， 佢係一個好成功嘅一個 entrepreneur 啦。佢嗰陣時其實都有分享到，佢啱啱一開始去嗰啲 public speaking 嘅 events 咧，其實佢係會口窒窒啦，手係咁震，佢都會非常之緊張。佢唔係一出世一天生佢就已經識得 public speaking， 去到而家佢成為咗經過無數次嘅練習，成為咗大家眼中非常之成功嘅人啦。佢有時出席嗰啲 public events， 其實佢都係會驚，佢都係有講到話佢自己都係會緊張。嗰刻我就會發現恐懼其實每個人都會有嘅喎，就算一個好成功嘅人做到佢今時今日咁樣，都係會有恐懼。我哋都係會有恐懼。你有恐懼唔代表你唔得，更加唔代表你唔可以成為嗰一種人。嗰啲你認為佢哋做得到嘅人，只不過係明白恐懼其實每一個階段都係會擁有，每一個階段恐懼都係會存在，你都係會覺得驚，但係佢哋會接受到呢一個恐懼，然後繼續向前行。咁當然我都明白恐懼係一個好難去跨過嘅一個心理障礙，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先可以克服一個恐懼。咁呢一個問題我哋就會一陣間再攞翻出嚟講。咁我哋而家就講呢一個 4C Framework。其實呢一個 framework 係我喺一本書叫做 10x is easier than 2x 嗰一度學翻嚟嘅。咁第一個 C 就係 commitment。如果你要成為一個達到宏大目標嘅自己，成為理想中嘅自己，你需要嘅係 set 一個新嘅 standard 俾自己，唔係話而家嘅你不足，而係將來嗰個版本嘅你。你想象一下理想中嘅你，仲係咪 hold 緊你而家嘅 standard？ 將來嗰個版本嘅你，其實係 hold 緊一啲你而家未擁有嘅一個 standard。當你提早 hold 緊佢哋 hold 嘅 standard 嘅時候，你做嘅嘢就會唔同，你對自己嘅認知都會慢慢唔同。而呢一個就係你點解可以慢慢去 shift 你嘅 identity。呢一個新嘅 standard 係要遠超於你而家俾自己嘅 standard。而因為你而家 set 咗新嘅 standard， 佢會令你去跳出你嘅 comfort zone， 去學新嘅嘢，要去做唔同嘅嘢。我知你聽到呢一度，可能你會諗，就係因為你要做啲遠超於而家自己能力嘅嘢，你先至會 kick 喺度，你先至會驚。驚其實係好正常嘅，驚係每一個人都會有嘅。而呢一樣嘢，我會喺下一個 point 度 address， 所以希望你暫時可以放低咗嗰個恐懼嘅感覺先。所以喺 commitment 嘅呢一步，你需要諗嘅係嗰個達到目標嘅自己，嗰個理想中嘅自己，其實佢每一日 hold 緊嘅 standard 係啲乜嘢？佢做嘅 task 嘅 quality 係點樣？佢對於自己本身嘅 standard 係啲乜嘢？當你每一日都提醒自己呢一啲新嘅 standard， 然後你去執行嗰一件事嘅時候，你個 identity 就會慢慢 shift 到成為理想中嘅自己。你嘅 identity 其實係基於兩樣嘢，根據本書嘅 definition 係第一個就係 the story or narrative you have for yourself， 而第二個就係 the standard and commitment you hold for yourself。Identity 唔係虛無嘅嘢 ，identity 係你 hold 嘅 standard 嘅總和。我想俾一個例子你，就係我嘅正職係一個 quantity surveyor。我對於自己嘅工作上都算係幾有要求，我唔可以我唔會淨係做我做嘅嘢，我唔會淨係達到要求，我要 beyond 嗰一個要求。我好希望自己做嘅嘢都係有一個 excellent 嘅 quality， 而唔係就咁一個 good 嘅 quality。但係我一個問題就係我從來都冇諗過我嘅 career goal 係啲乜嘢，即係我唔知呢一個 QS 嘅 career 我係想去到幾遠。如果有人問我 Where do you see yourself in 5 years？ 即係呢一個問題成日都會問嘅喺 interview 喺 appraisal 上面，其實我唔係一個我答唔到嘅。我淨係覺得係我而家要做
最好咯，即係我要喺呢一個 level 係 the best，就係因為我冇 imagine 過一個 future version，即係我應該喺呢一條路上達到去乜嘢目標，所以我就永遠都係 stuck 咗喺呢一個 level，即係我係做得好好啊，但係就係呢一個 level 嘅好好，直到我最近好想直到我最近想嘗試一下升做 senior， 我就嗰一刻發現其實以我而家 standard 做緊嘅嘢，我係唔可以做到一個 outstanding 嘅 senior， 甚至乎都唔可以話係一個合格嘅 senior。咁我就喺度諗，如果我真係想做一個 outstanding 嘅 SQS， 我應該要 hold 嘅 standard 係啲乜嘢？我就發現當我做 cost plan， 我唔單止淨係要求自己 formula 啱數啱，啲嘢要 double check，blah blah blah 嗰啲，我係都需要去睇下究竟每一個 cost element 點樣 interact with each other， 點樣去影響成個 project 嘅 budget 啦。當我個 standard 提升咗嘅時候，我嘅 deliverable 就唔再係限於以前嗰個 standard 要做嘅嘢，而係需要透過呢一個新嘅 standard 嘅 lens 去做唔同嘅嘢，先可以達到我做一個 outstanding SQS 嘅呢一個 standard， 呢一個理想中嘅自己。而隨住我嘅 deliverables 開始改變，開始係真係慢慢 embody as 一個 SQS 做嘅 deliverables 咧，咁我嘅 identity 就會慢慢 shift 咗，唔係因為我突然之間變咗做另一個人，而係因為我清楚知道我想成為嘅嗰一個人佢 hold 緊啲咩 standard， 然後我係盡量咁樣去滿足嗰一個 standard。而同樣道理，你嘅 goal 可能係正職以外，可能係一個 side project， 可能係一個 hobby， 可能係你嘅一個 business， 標緊自己嘅 brand， 無論係啲乜嘢，其實個道理都係一樣。你 envision 嗰個已經做到嘅自己，究竟佢做嘅每一個 task 佢係 hold 緊啲乜嘢 standard， 然後今日嘅你就 start to hold 嗰一個 standard。而正正因為呢一個 elevated 咗嘅 standard， 你就會開始驚，咁所以你就會去到第二個 C， 第二個 C 就係 courage。可能對好多人嚟講呢一個係最難嘅一個 C， 因為冇人可以 fix 得到你嘅 fear。但係我發現其實我哋嘅恐懼好多都係假嘅。我自己係好驚開呢一個廣東話嘅 channel。我之前有一個英文 channel， 但我真係好驚開呢一個廣東話嘅 channel。其實個原因係因為我唔想俾人睇到，我唔想俾我識嘅朋友睇到，因為我大部分嘅朋友依然喺香港，我唔希望佢哋睇到我嘅 channel。我可以 imagine 到有一日佢哋睇到我嘅 channel， 然後將我嘅 channel send 俾我哋嘅共同朋友，跟住佢哋就會喺度討論，哇 CKY 做乜嘢啊？佢講嘢好奇怪啊，blah blah blah。我就會不斷有呢一個畫面，所以令到我一直都唔係好敢去開呢一個廣東話嘅 channel。但係當我 publish 咗第一條片，我就發現咗其實係有幾樣嘢。首先第一就係冇人真係會 care 咁多，即係唔係 dismissive， 唔係話你嘅朋友唔 care 你，而係大家都有大家自己嘅生活，大家都有大家嘅自己擔憂，有自己嘅煩惱。你都唔會長期諗住另一個人做過啲乜嘢好奇怪嘅嘢，係咪？因為你而家每一日諗嘅就係你自己生活上嘅嘢，你自己嘅嘢，你今日需要做啲乜嘢？你感情上嘅煩惱，你生活上嘅煩惱，你工作上嘅煩惱，你唔會長時間你個腦喺度諗緊另外一個人做緊嘅嘢。而第二就係你身邊嘅人其實係比你想象中 supportive。我一 publish 咗呢一個 channel， 我同我嘅朋友講，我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啊，咁樣。其實有好多朋友都會私底下同我講，即係覺得我好 inspiring， 覺得我好有勇氣，我 inspire 到佢哋。但係點解佢哋會咁樣同我講？其實原因就係因為佢哋都有啲嘢好想做，都好想擺出嚟俾人睇，但係佢哋自己都會驚，所以就冇做到。我相信你都會係一個咁樣嘅人。如果你嘅朋友同你講佢想做某啲嘢，你都會係支持佢 instead of 去取笑佢。人哋對你可能其實都係同你對人係一樣。而第三就係，的確有啲人係會批評你，有啲人係會笑你，有啲人係會私底下討論你。So what？你要問翻自己一條問題，你係咪真係因為要嗰啲無關痛癢啦，對你生活上係冇任何 contribute 嘅人，因為佢哋而放棄一個屬於你自己嘅生活，而放棄一個屬於你自己嘅 dream？冇人係值得 cause what you want in life。唔舒服係必然嘅，但係你唔舒服就唔代表你係行緊一條錯嘅路，或者有人批評你，有人取笑你，唔代表你就係行緊一條錯嘅路咯。我唔記得咗之前睇邊一個 reels 話富士山都有人俾人批評啦，即係所有好多嘢，好多人都係好中意批評嘅。但係你做任何嘢都好，都會有機會俾人批評，但係唔代表你做嘅嘢係錯噶嘛。你更加唔應該因為嗰一啲咁樣嘅人而去放棄自己做自己想做嘅嘢咯。所以你需要問自己 What if everything works out？ What if you are actually an inspiration to others？ 你可以係一個 inspiration 嚟嘅。你踏出第一步去做你想做嘅嘢，其實你係可以 inspire 到好多人，你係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去做佢哋自己想做嘅嘢。而第三個 C 就係 capability。當你 act through your fear， 你不斷做一啲 outside 你 comfort zone 嘅嘢，慢慢呢個就會變咗做你 normalize 嘅一個 standard。你唔會再去恐懼佢，而且喺呢一個時候你都會發現你慢慢 build up 嘅嘢就係你嘅 capability， 你嘅能力。好多人見到啲好叻嘅人就以為佢哋天生就係叻，天生就係 talented， 或者佢哋有晒所有應有嘅條件啦，屋企人有錢有資源 whatever。
但係你諗下，你而家好叻嘅一樣嘢，你係咪天生就已經識得做？你係咪天生就已經有呢一個資源去做呢一件事？定係你係透過不斷咁樣去練習，喺錯誤中學習，慢慢嘗試，然後得出嚟嘅一個結果？點解你中學考 DSE 同一份卷你要操幾次？就係因為 repetition 係可以 build capability。你越重複做一樣嘢，你就會越嚟越熟悉去點樣做嗰一樣嘢。而就係因為你熟悉，所以你先可以 build 到嗰一個能力。你可能都有聽過 Malcolm Gladwell，唔知係咪咁樣讀佢嘅10000小時法則。佢就話如果你做一樣嘢做10000個鐘，你就可以 become 一個 master on 嗰一樣嘢。但係有好多人諗錯嘢，唔係諗錯啦，有好多人都會覺得我做嗰樣嘢10000個鐘就 OK， 但係唔係咁樣，漏咗個細節就係你做嘅每一個鐘你都要比上一個鐘好。你淨係重複，你淨係會標到一個習慣。但係如果你係諗埋究竟你點樣可以每一次都比上一次好嘅時候，你 build 嘅就係 mastery。而最後一個 C 咧就係 confidence。我覺得呢一個係成個 cycle 嘅 byproduct。當你不斷咁樣去重複做一件事嘅時候，你就會有所改善。然後你有所改善嘅話，你就會覺得自己越嚟越好去做呢一件事。咁你就會慢慢去 build up 到你嘅 confidence，而唔係你某一日突然之間朝頭早起身，你會覺得哇，我好有自信，我準備好做呢一件事。而係透過你不斷咁樣去做，然後有一日 realize，原來我真係做到嘅喎，我係有呢一個能力去做，咁你就會有自信。我覺得好多人個順序係相反嘅，即係佢哋會覺得我突然之間有一日唔驚有自信，咁我就會去做嗰件事。但係其實係調翻轉，你要知道自己 hold 緊嗰個係咩 standard， 然後你要有勇氣去做嗰件事，跟住透過你不斷咁樣去做嗰件事，你就會有 capability。咁你有 capability，你就自然會有 confidence。順帶一提就係呢一條片咧，其實係一個 series 嘅其中一 part。我係用緊本書叫做 10x is easier than 2x 去做呢一個 series 嘅。咁中文名嗰本書就叫做10倍成長思維，成功者獲得時間、財富、人際圈、目標自由的高效成長法則。其實成本書咧，佢就解構緊一個 idea，就係如果你想 achieve 比原本好10倍嘅目標，其實係容易過你 achieve 2倍嘅目標。而 4C Framework 就係呢一本書講緊嘅第2個步驟。我喺第1集咧就講咗點解 10x 係容易過2x。如果你想知道背後嗰個 logic、背後嗰個 principle 嘅話，你可以睇翻第1集。咁第2集咧，我就講咗點樣可以揾得到你需要做啲乜嘢 actions 而去 achieve 到你嘅 10x life。咁如果你想知嘅話，你就可以睇翻第2集。所以今集咧就係講點樣將你可以由而家嘅自己同嗰個已經 achieve 咗嗰個高嘅自己拉近呢一個距離。接住仲有幾步，咁就下集就會繼續。咁今集嘅 take away 就係有一個問題，你而家做緊去到達到嗰一個目標嘅 task， 以一個已經達到目標嘅你嚟講，佢係 hold 緊一個乜嘢嘅 standard？ 你有答案嘅話，你就由今日開始就 start to hold 呢一個 standard。start to 有唔同嘅 deliverable，start to 有唔同嘅 output， 咁呢個 identity 就會慢慢去 shift 成為一個你理想中嘅自己。如果你想你嘅生活 get 10x better， 你係需要不斷去 elevate 你嘅 vision 同埋你嘅 standard， 然後專注喺最重要嗰 20%，let go of 嗰80% actions。咁喺度都講下集我會講啲乜嘢。下集就係會講，如果你想真正咁樣去達到 10x life 嘅話，達到比你原本好10倍嘅目標，你係需要識得 leverage 你嘅 unique ability， 你係需要變得獨特 outstanding， 你先至可以 achieve 得到 10x。 每一個人都有呢一個 unique ability， 但係好少人識得分別出嚟，好少人識得去揾自己究竟最獨特嘅地方係啲乜嘢，同埋點樣用呢一個 unique ability to shine in the world。 呢一個 unique ability 係可以由你做緊嘅嘢由 good 變成 exceptional。 咁下集我哋就會講呢一樣嘢。咁今日就講咗咁多先，下集再見，拜拜。